男士服裝店老闆 Kenji 一向對古董好有興趣，車號、衫號甚至家私。不過咁多種之中，佢最中意都係古董錶。嚟緊我哋會跟住 Kenji 走訪唔同嘅鐘錶愛好者，帶大家睇下香港鐘錶界嘅另一面。哇 ，John 睇啲咩？好靚啊！隻寶貝，好靚啊！352、35 series 係防水啊，防水嘅咩？係啊 ，school bag 啊，防水嘅35 series。唔敢防水。唔好啊，唔好啊！阿 John，你做咗呢行咁耐，應該有唔少珍藏喎。有少少啦。莊吳，香港獨立製錶人，7、8歲已經跟爸爸喺樓梯底學整錶，後嚟更加去到瑞士留學整錶，喺錶壇可以話係無人不曉。有咩感覺啊？似喺潛艇入邊。係，佢有個感覺咧，我哋個俗語咧就我哋叫綠眼仔，又或者你叫做咧帶咗我哋咧潛水鏡 ，exactly 你話齋，好似潛艇裏邊望出嚟。佢個特色係佢將隻機械錶變成 digital， 一個數字化嘅顯示，呢個技術係好難做。綠眼仔特別在咧，佢中間呢度咧係有個紅色嘅鏡頭嘅，佢因為24係今日24號，咁佢上邊嗰度有05嘅，同埋下邊嗰度有12嘅，05就係 hour， 下邊就12分。你當其時03年 launch 咗隻 prototype， 但係嗰隻 prototype 咧，坦白講係實現唔到嘅，咁佢用咗9年時間嘅其實。而別天正式去 launch 第一隻錶喺個市面上，第一個收到錶嘅係2012年。咁佢做幾多隻？50隻白，50隻紅。可以俾我睇下。哇，好靚，同埋好靚，好特別嘅藝術品啦，你講。自問手錶，我哋叫做 Grand Sonnery， 我哋叫大自鳴。For example， 你撳呢隻自鳴錶，佢自己會報而家2點34分。就打咗2個 quarter， 另外4分。我哋其實相逢恨晚，你一隻3525，我隻4767，大家有少少疊字，咁大家都係嗰種上下 H。當其時你呢隻30年代，呢隻40年代，我隻47年，第一隻 Sean Carroll 就先滑雪選手 Sean Carroll Kelly， 我哋叫俗稱叫 Kelly 啦嚇。Kelly 佢呢隻特別喺邊度咧？到今時今日，佢都係勞力士最複雜嘅手錶，所有 vintage 佢係王嚟嘅。咁我呢隻因為咧個面唔靚啊，拎翻去瑞士有內亞做個 service 嘅隻錶重新做咗1年啦，我用咗3萬幾蚊上港整嘅隻錶。你係唔會想象我一個 watchmaker 會願意攞3萬幾蚊去整嘅隻錶。我想話俾大家聽，我自己身為錶以身作則，我自己願意攞幾十萬去整隻錶。點解？人哋有個 quality 有個質素喺度。當日呢一隻錶，我最記得嗰陣時我係60幾萬，60萬啊，60萬買，60萬買我賣俾阿陸恒啊，即係而家喺中國嗰個啦。咁事隔咗，我諗大概2年左右啦。跟住你覺得而家市價會賣緊幾多錢二手？我諗100，啱，冇錯，哇，好準喎你，120萬度啦最高，100萬左右，係1倍啊！錶係可以買貴，唔可以買錯，買錯就不翻身。咁呢隻錶我想攞嚟講就話，其實佢靚就咩咧？佢改變咗成個手錶嘅 fashion。佢用啲 ceramic 做物料，用塑膠做錶帶，佢改變咗傳統用鱷魚皮 classic 個圈子。有好多人你諗嚟諗去都唔明白點解我哋班傻佬咧咁貴幾廿萬買舊陳皮。呢個圈可以幾廿萬㗎，可以。呢個圈好貴。勞力士咧，上網睇啲資料，你會俾佢吸咗個黑洞，係一個咁有 history， 深入去做自己都係入咗迷嘅，好多唔同嘅變化。我老豆都講啦，有錢阿仔買勞力士，其他乜都唔好。
訂閱果子啊！仲要撳埋個鐘仔添啊！